曾經嗰段時間23年、24年咧，其實亦都唔係話淨係寶龍城話爆雷呢樣嘢嘅，係所有地產商用咗外資嘅資金都出現咗爆。當時大家熟悉嘅雅居樂啊嗰啲都出晒問題嘅。大家早上好，各位街坊。今日咧就星期日，咁依家喺我哋門店準備出發。個客咧上個月同我買咗套樓，咁依家準備過去跟啲售後。陣間準備好快就端午節啦，咁陣間準備送個粽俾個客戶朋友，信任我啦。同我睇咗有3、4次樓，咁我亦都去佢公司嗰度咧傾過坐過幾次。呢個客咧佢本身自己已經有幾套樓噶啦，依家為咗小朋友讀書，咁買咗個學區房。買咗個大面積嘅130幾方嘅大積，咁諗住住得舒服啲。雖然有幾套房，但係之前買嗰幾套房咧，對嗰啲學區啊同埋個環境啊各方面嗰啲就達唔到佢依家嘅需求，咁等於係改善置換啦。咁我哋依家準備出發，陣間同個客溝通，跟下啲售後等等嘅，再同大家傾下嗱。話咁快就到咗呢個樓盤啦。呢個樓盤呢，個環境幾靚啊。咁我哋先講個售樓部先。呢個樓盤呢，就叫寶龍世家嚇。嗰個寶龍城，我俾大家睇睇。中山寶龍城。我哋又可以睇睇呢個樓盤好熱鬧㗎，係雷總，節日快樂！哇，今日湊埋啲小朋友過嚟喎，我2個仔都喺度。你舅仔都喺度，今日過嚟辦手續。咁啱先咧就趕住同個客去交接，辦啲手續。咁咧個客依家喺度辦緊手續。個鏡頭有啲亂，所以我依家重新喺度再拍多個視頻影片俾街坊朋友了解下。目前咧呢個盤咧係好火爆嘅，現場亦都好火爆。同大家介紹下呢個樓盤，佢位於中山旗江新城東區板塊。學區啊各方面嗰啲係好靚仔嘅，包括你而家望出去望得到紅色嗰棟咧，即係依家紅色嗰棟咧就係松苑中學新校區。從初一到高中都會有喺度噶啦。初一就可以住內宿，住宿舍啊。位置咧亦都睇睇下，大家亦都睇睇呢個位置，就係呢個寶龍城。佢離中山站係10分鐘到嘅車程，大概係3.2公里到啦。離中山北站咧，就香港啲街坊朋友可能比較熟悉就中山北站，因為嗰邊咧有中山嘅山姆啦、華僑城啦，同埋好多巴士站都喺度。同埋依家呢個樓盤咧，行過少少有個旗江站，旗江站呢度咧地鐵站嚟㗎啦。之後應該係8月份就會有香港嘅巴士直通到呢個旗江站。從旗江站行返嚟寶龍城呢個位咧，大概係3-5分鐘嘅行路就 OK 嘅啦。周邊嘅配套啦，有公園啦，因為寶龍城咧佢有學區，亦都有公園配套嘅，包括市場啦，有個白沙灣市場啦，其實行路過去都唔係好遠。同埋
富日城啦，即係 Top Park 同埋星河 Coco City 呢啲商業體係成熟嘅，商業體係成熟嘅。公園咧就呢個寶龍城後邊就有一個人才公園啊，同埋嗰個全民健身廣場，沿住成個江邊都係公園嚟㗎啦。沿住成個江邊都係公園，因為中山唔使講啦，公園嘅配套係齊全嘅，因為佢比較適合居住嚇，所以大概成個中山，如果你話喺旗杆新城範圍內咧，就唔需要擔心公園配套啊，同埋商業體，即係買餸煮飯、行街睇戲、食飯、下午茶、high tea 呢啲係完全冇問題嘅。咁我哋再睇睇咧，依家賣緊乜嘢嚇？寶龍城其實佢獲取咗好多獎項嘅，曾經佢亦都有唔好嘅嚇，我喺呢度講講。雖然獲取咁多獎項，佢唔好喺邊度咧？就係喺2024年嗰陣時咧，就出現過有幾棟樓，9棟、10棟、11棟呢幾棟樓咧，佢交樓係遲咗2個月嘅，遲咗2個月交樓，因為當時工程方喺度換工程方嗰陣時咧，工程嘅交接冇交接好，咧，導致到佢係真係遲咗2-3個月，2個零月就交樓俾啲業主，咁佢亦都全部賠償晒啦。然之後依家現場你都睇到啦，係好火爆噶嘛。咁佢依家從24年嗰波之後咧就正常啦，全程正常。亦都寶龍城咧，佢除咗自己持有呢個股份之外咧，仲平安銀行持35%股份嘅嚇，所以佢依家係好正常，完全正常翻㗎啦。曾經嗰段時間23年、24年咧，其實亦都唔係話淨係寶龍城話爆雷呢樣嘢嘅，係所有地產商用咗外資嘅資金都出現咗爆雷，因為中國咧即係國內咧就控制咗啲政策。有3條紅線政策啦，唔再俾啲開發商去亂咁融資啦，等等一切咁啊，所以當時嘅資金係比較緊缺嘅，咁啊依家全部都盤活翻啦，依家全部所有開發商都冇問題啊。OK， 當時大家熟悉嘅雅居樂啊嗰啲都出晒問題㗎啦，依家雅居樂亦都係俾平安銀行收購咗，俾國資收咗好多股份，依家佢亦都係正常跑翻順。同埋國內咧亦都出咗好多政策，係保交樓呢樣嘢係政府嘅問題㗎啦。你打個電話俾個銷售，我呢個銷售冇接。銷售冇接啊！現場又有批客過嚟啊，唔得閒接待啊。喂。OK， 依家呢度咧，我講下啦嚇，即係賣緊咩貨啊嗰啲。咁啊，其實咧呢度咧。24棟、23棟、22棟、21棟咧，呢啲係17層嘅小高層嚟嘅，全部都係139方嘅，139方嗰啲10米嘅大陽台，咁陽台就已經10米啦，個闊度咧大概係1.8米。如果封咗起身之後咧，就即係我哋講啦，封咗陽台同埋個廳連埋一齊就會好靚仔嘅。咁啊，但係咧24棟同埋22棟咧。基本上已經係賣晒，剩低啲2、3、4樓啊，冇咩貨㗎啦。咁啊，依家主賣咧係22棟咧，佢靠呢邊係01，即係1單元啦，嗰邊係2單元，因為佢單梯獨戶㗎嘛，每一套樓咧上到去之後咧，都係一個電梯自己住嘅，即係自己嘅，一上到電梯之後都係屬於自己嘅啦。但係靠1單元呢邊咧，就靠近呢邊嘅長江路嚟嘅，就呢邊比較嘈嚇。依家我哋傾咗下咧，就主推02，即係靠裏邊嘅，靠裏邊呢度嚇。咁呢個就係139嘅面積嘅。咁另外咧19棟咧亦都賣晒啊！呢個19棟都賣晒啦。依家賣緊20棟嚇，20棟。雖然係靠路邊少少。但係咧，靠路邊呢邊咧，佢全部做晒3層中空隔音玻璃嚇，所以佢都有方法去避免啲噪音，嘈少少啫，唔係話十分之嘈嘅。咁啊，
20棟同19棟係一模一樣嘅，20棟同19棟係一模一樣。前邊兩個南邊戶型咧就係96方嘅，96方。然之後靠近呢邊呢個咧，即係呢條腿咧，就係120方嘅，3+1戶型，等於4房啦。啱先嗰個94方嗰個係3房嚟嘅，3房。咁靠近裏邊嗰條腿咧，就係142方。咁啊，等於係120方嘅放大版，即係每個位都放大咗，亦都係南北對流，好舒服嘅。同埋咧，依家亦都賣緊嗰個咩？我再大家睇下，仲有係賣緊呢個18棟，由157方嘅，157方呢個咧亦都係南北對流嘅，好舒服。但係呢棟咧就價錢貴啦，呢棟大概依家仲要賣到16500到咧一方。性價比最高嘅就係依家嗰啲94方嗰啲，100萬左右，100萬出頭就 OK 啦，可以有一套單位，即係三房兩廳兩衛嘅。咁120方嗰啲咧，大概140零萬啦，140零萬。140幾方嗰個咧，大概係165萬左右啦，165萬左右。139方呢個咧，反而係小高層，佢係板樓設計，相對個價錢會相對高少少，大概去到185萬左右有啦。咁呢邊係屬於佢嘅2期啦，呢邊屬於佢2期。咁呢邊咧就屬於佢1期，全部交樓噶啦。包括呢2日咧，亦都係交緊24棟同埋23棟，即係呢個板塊全部交咗樓嘅現樓嚟嘅。包括依家嗰啲水晶體啊，嗰啲全部係樓嚟嘅，已經交晒噶啦。今日嘅介紹咧就到呢度。如果大家對呢個樓盤有興趣嘅，或者覺得堅仔講得還夠清晰嘅，可以直接喺頭像嗰度揾我或者係隨時 WhatsApp 我。咁拍片亦都唔容易咁啊，大家記得訂閱同埋咧留言評論下咯，支持下咯。OK，今日呢期就講到呢度，拜拜。